Hello，又係我元哥啊！嗱，今日我哋又嚟到鎮景峰幫我哋客戶收樓。今日咧，我哋有3個單位要收嘅，咁我帶埋班同事過嚟去現場幫客戶驗下樓，睇下有咩需要執漏同埋跟進嘅。嗱，我哋而家上去收樓，大家有個專業金牌點先？去。即係落山揀嗰度，得佢。佢哋幫手驗驗睇下有啲咩問題。好似呢度你係一般衣櫃咧60啊，60咁你留個床頭櫃60，大概你米床頭櫃呢度啦。即係如果你個但係問題有個問題，你個櫃咧如果係間呢咁呢度就濕啲。呢個寫低嘅。